係咁嘅，我好唔開心啊，所以今晚特登上嚟咁同你傾下。你係咩狀況搞到咁唔開心啊？嚟幫我點讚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因為今晚咧唔係幾好啊，成日斷網啊。你好，哦，係咁嘅，咁都係我同我老公之間嘅問題。嗯咁我老公喺間嗰啲家庭公司做業務嘅，咁佢就經常出差，咁我都有份工嘅，係咪？平時大家就各自忙，佢忙佢嘅，我忙我嘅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基本上聚少離多。嗯咁樣嘅話，我哋嘅話題係比較少嘅。你知啦，時間長唔傾偈嘅話，即係唔溝通，慢慢會淡咗好多嘛。其實所以話啲感情咧都淡咗好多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有個同事，咁個同事對我都係好照顧嘅。佢係廣西人，嗯佢比我大咗6歲，嗯，佢仲未結婚嘅。你今年幾大啊？我今年30。哦，佢36歲未結婚，咁你點做？你係啊，咁工作當中咧，就有時可能需要幫手，咁佢都好積極，經常幫手，係咪咁講？咁一嚟一往，大家經常傾偈，就有啲好感咯。嗯咁舊年年初嗰時候，咁我哋兩個就忍唔住發生嗰種關係。咁點解咁容易忍唔住啊？我唔識點同你解釋啊，情到濃時係咪？可能係啩？就答咗未？嗰點啊？有直接話係啊，我哋就搭埋一齊咯。咁答埋一齊。我哋當時傾好咗㗎，即係話我同佢講，佢係單身係咪？但我有家庭嘅，我同佢講得好清楚。點解好似有回音嘅？冇，你繼續講啊。哦，咁咧我就話我哋兩個喺埋一齊，咁咧你就唔可以影響我家庭。咁佢都應承咗，跟住我先同佢來往嘅。嗯咁諗唔到，我同佢相處半年之後咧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好衰㗎，佢想將我據為己有啊！想將你據為己有啊？係啊，哦，咁佢真係好好衰㗎，仲有一點咧，你諗唔到嘅。佢話我老公翻嚟嘅話，要同佢匯報。仲有咧就係、如果我同我老公喺屋企有嗰啲，即係比較即係兩公婆做嗰啲嘢，要同佢匯報啊。哦，仲要同佢匯報啊？係啊，咁你有冇同佢匯報啊？點講咧？呢啲嘢係咪？佢依家仲警告我，佢話唔可以同我老公咩喎？唔可以同你老公乜嘢啊？咁你有冇聽佢啊？交功課啊！啊，點解啊？點解唔可以啊？佢要將我據為己有。佢話係啊，佢好過分㗎佢。啊，然之後咧，除咗呢啲嘢之後，佢仲將佢宿舍裝咗攝像頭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兩個人搞嘢嗰時候咧，就全部攝晒落嚟，影晒落嚟。佢話叫我冇搞花樣，冇搞其他嘢，因為咧佢話佢依家都唔想再揾老婆啦，咁就叫我幫佢生個仔，咁就得啦。我之前好似又有一個呢啲咁樣嘅朋友連過喎，即係佢叫你同佢生個仔啊？係啊，佢叫我啊，咁我梗係唔聽佢噶。佢就話我如果我唔聽佢嘅話，佢就會話俾我老公知喎。仲有啊，佢威脅我啊。啊，佢同我做嗰啲嘢嗰時候咧，就專登叫我打電話打通我老公嘅電話。佢仲話等佢一邊整我，然之後咧就一邊同我老公傾偈。你話啦，佢幾咁變態啊！真係，真係好變態，咁咪係咯。所以話我好驚我老公知道噶。即係每次都係咁樣要你打電話，係啊，真係變態嘅喎，姐姐，你真係遇上咗一個有問題嘅喎，我第一次聽嘅喎，咁樣。所以話咯，我又驚我老公知道喎。你話我點算咧？呢段時間咁長時間咯，我都屈住，所以今晚上嚟同你傾下偈咯，睇下有咩辦法可以解決到咯。你話有咩辦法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有乜嘢辦法啦？你哋有冇辦法啦？有辦法嘅連下上嚟啊！有冇辦法啦？吓，我自己都眼花，你哋可唔可以幫我點讚啊？阿小圓姐姐咧，而家仲俾人哋限緊流啊！啊，有冇辦法啊？你係遇人不淑，係唔係啊？有冇人連上嚟？有冇人連上嚟？
幫我點點讚先，幫我點點讚先。呢個朋友仔話：咁你老公，你老公係乜都唔知㗎，係咪啊？係，佢依家仲未知。咁如果我唔應承佢嘅話，佢就爆俾我老公知。咁佢暫時應該唔會爆俾你老公知啩？咁我就要聽佢嘅咯。你諗下，佢影低我咁多相，仲有我哋兩個喺埋一齊嗰啲相，你諗下幾變態？都係好變態嘅，你哋有冇辦法啦？我封咗啊！有冇人連上嚟？有冇超級評論員連上嚟？喂，死啦！嗱，我都話俾人哋 cut 咗落去噶啦。喂，你好，小玲姐姐，係點樣啊？分享下你嘅故事啊！係我係啱先上嚟嗰個啊。哦，你仲真實名認證先啊！你好犀利喎！呢個叫做想要幸福嘅朋友仔。喂，喂，聽到？聽到吓，你唔係匿名連咪噶吓，你自己注意要改翻個名啊！明白。明白噶係咪？你而家要我俾啲咩意見你啊？咁你啱先已經聽到啦，我依家點算咧？你而家點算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因為我而家封咗號，有冇人連上嚟？有冇人連上嚟？你設置咗私密就得噶啦，你設置咗私密就得噶啦。呢個男人嘅心態好簡單，佢想獨佔你、佔有你，佢已經好瘋狂咁樣咧，佢諗住據為己有噶啦，你自己都知道啦。嗯，係咪啊？係佢而家甚至想象到要同你生個細佬哥啦，佢唔結婚啦。佢就一不做二不休啦，我應該咧，我估計咧呢個男嘅嗰個嗰個乜嘢咧，嗰個家庭條件咧係唔會好得去邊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佢就唔會跟住你啦。係咯，我認為可能都係咁啊。係咪？嗯。嗱，呢個係啊呢個朋友仔，你又連上嚟做乜嘢？呢個我視覺啊，呢個朋友仔你又連上嚟做乜嘢？喂，呢個姐姐你又連上嚟做乜嘢啊？報警啦！吓？報警啦！我話去報警。咁好啦，因為我呢個話題唔講住，因為啱先封咗號。哦，好嘅，報警啦！哦，即係你講佢係咪？係叫佢去報警得噶啦，冇錯噶啦。佢唔呢個靚女，你唔知道我嘅情況噶。你咩狀況啊？即係我啱先已經同你講咗啦，佢 keep 有我哋之間所有嗰啲相，所有嗰咁咪啲。啱咯，咁咪去報警咯，自就係咯，俾佢揸住把柄咪去報警咯。如果唔報警，你一世都俾佢揸住佢把柄。仲有一個問題，我唔想離婚噶，你知道啦。 OK 如果報俾毛子叔叔聽知道嘅話，咁等於呢件事已經全部公諸於世。咁我老公都知道，我唔想失去我老公，我唔想失去呢個家庭。下邊呢個匿名連麥嘅係邊個嚟㗎？喂，我再連呢個吓。喂，喂，係。嗰個姐姐仔係頭先佢話個老公同佢即係做嘢分開，跟住識咗個同事嗰個嚟㗎嘛？係。其實你而家嗰個男人即係威脅你，你只有面對嘅就係你一定要俾你老公知道，遲早佢都會同你老公講㗎。呢個係冇得避㗎啦，你係想俾佢一直威脅啊，定係你想解放你自己啊？我唔想離婚。你唔想離婚，你就要同你老公講清楚，由頭到尾咁講清楚。因為一旦你報咗警，你老公亦都會知。唔通你一直都咁樣俾佢威脅啊？有冇更好嘅辦法？你係冇得揀。仲有個問題啊，佢依家好乜嘢㗎？佢依家連我同我老公喺埋一齊都唔得啊！咁咪佢已經去咗一個變態嘅地步咯。咁你佢而家係分唔清主次啊！佢認為你係佢嘅，係唔係屬於佢老公嘅，我係佢嘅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仲有一個，你哋而家一齊做嘢都係即係同一間公司㗎，係即係日對夜對嘅。都算係咁咯。咁你同佢做嘢做咗咁耐，都唔了解佢為人啊？咁你知啦，以前就覺得好好啊，但係依家佢要將我變成私有化，就好似啱先小圓姐姐講，佢分唔清主次啊！咁樣佢喺公司嗰度同其他同事相處成點㗎？普普通通咯。咁等於佢係兩面人喎。你點？咁你要麼就要捉住佢嘅痛腳反威脅，要麼你就只可以係報警同老公講。即係你老公唔知道係冇可能嘅，我覺得，因為佢已經係咁變態，佢一定會想辦法，會將你嗰啲視頻會俾你老公。咁你話一齊咩嘅時候都要打電話同你老公。咁你話你認為佢會唔會變態到會做下一步啊？我老公唔知道㗎。佢就係你老公唔知道，你而家嗰個同事已經咁變態啦，
遲咗一日你唔使自己個嘴犟啊，佢都會同你犟啊。你明唔明啊？我嘅意思就係話，你只可以自己去同你老公講清楚呢件事。你係冇辦法㗎，真係冇辦法㗎。你就算報警，佢依家咁樣嘅話，爆晒出嚟，你知道會有咩後果㗎？係咪？你知道咩效果？你當初就唔應該同佢一齊，你同得佢發生過呢啲關係，你就必須要承擔呢啲後果。呢啲係你自己攞嚟嘅。我當時都冇諗到佢會咁㗎，當時咩都傾好晒㗎啦，點知佢依家又變成咁。我同你講，靚女，我真係冇面見人啊！出軌都有分好多種嘅，你係一時上腦先會出軌啫。或者你老公會原諒你，或者你老公係會同你離婚，但你係唔係你都要搏噶啦，好過要佢同你老公講啊，係唔係都已經發生咗呢件事，係冇辦法改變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包唔住噶。喂，佢錄咗去，我睇啊，全部都要俾人 cut 晒落去。今日真係好黑吓，今日真係好黑吓。連咪嘅打個獎，連咪啊！呢個朋友仔講乜嘢？我睇下連唔連得到佢吓。喂，喂好。呢個朋友仔咧，人哋都已經講咗啦。你咧只能夠，如果你話你唔受佢威脅嘅，只能夠係報拇指叔叔。你講嘅我知道，但係咧有冇更好嘅辦法？我唔想俾我老公知道。冇其他好嘅辦法嘅，姐姐你諗下。下邊匿名連咪嗰個係邊個嚟㗎？冇呢個辦法嘅，姐姐你自己去諗下先，你自己去諗你自己吓。咁佢而家做到咁變態嘅行為，都叫你走出嚟啦！我要打電話嘅，做呢卡嘢嘅時候都可以打電話嘅。咁佢嘅目的係乜嘢咧？佢咁樣要挾你嘅目的係為乜嘢咧？你好啊，黃玉。喂，你好。係，你有咩好見解啊，黃玉？係，俾佢聲我聽啊。你嗰度伏聲啊！如果你唔收風扇嘅咧，我要放你落去嘅喎。呢度冇啦。你有咩見解咧？就俾啲意見嘅嗰隻上面嘅個匿名嘅姐姐啊。咁你有咩意見咧？咁咧，我建議呢，依家目前嚟講咧，我估計嘅時咧，佢暫時可能未敢去同你老公講。你首先嘅時咧，帶翻佢先。你如果嘅時咧係咁依照，你而家首先你就擺明車馬講嘅時咧，要同佢哋一刀兩斷。咁嘅時咧，你如果嘅時咧，佢一個係態度強硬嘅時咧，話係要講你老公知，將嗰啲聲嘅時咧全部俾你老公。咁你1、2、3就同你老公講，就報警。你要擺明講佢聽。你一係咁依招，到時候咧你就要由佢踩車。咁我哋就嚟準備離婚，預備魚死網破。你嘅時你帶翻佢，我估計嘅時你佢應該嘅時你唔會咁同你老公講。嗱，好似呢個梁玉呢個黃玉話齋咧，佢可能咧都會有避忌嘅喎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會直接發俾你嘅老公咧，等你同你老公離婚嘅。佢肯定有所避忌嘅。你而家係咪有所有嘅嗰個通話記錄啊？你留翻同佢嘅通話記錄，全部截好晒圖佢，放好晒佢。係啊。你依家嘅時咧，你執好證據，你嘅時咧同佢攤牌講，嘅時咧就係一刀兩斷，態度堅決。你放好晒佢，你話俾佢知，我唔想再同你有糾葛啦，我唔想再同你有關係啦。因為今次嘅時咧，你搞大我啲家庭，到時候咧我就預備嘅時咧魚死網破，我嘅時咧就預備老公冇要我，嘅時咧你就要又踩車，我相信佢咧都要考慮到嘅時咧佢以後嘅。我覺得都好認同呢個黃玉嘅做法㗎。係，所以講嘅時咧有時係好難練先嘅時咧，我好似從晚嘅時咧，或者姐姐嘅時咧，我都相信有懟佢哋嘅，嘅時咧又練唔到，所以我今晚嘅時咧覺得嘅時咧，你可以帶翻佢，你就攤牌同佢講，反正嘅時咧又係一刀兩斷，嘅時咧到時候佢哋再冇有任何加改，你如果嘅時咧一係同我老公講，到時候咧你就又踩車嚟講，你攤下牌講佢聽，我就預備離婚，咁嘅時咧應該有得交代。你哋講嘅我都有聽到嘅，咁樣嘅話覺得好可憐嘅喎。你諗下，佢36歲都未結婚，佢點可憐啊，姐姐？咁你又可憐佢嘅啫，你就長期嘅時候同佢嘅時候藕斷絲連咯。咁我時咧到時候你就始終嘅時咧係成問題。再一啲問題，你可以唔可以嘅時咧走去第二度嘅時咧做冇喺嗰度做得唔得？講到尾我亦都唔想傷害佢。咁就冇辦法喎，救你唔到喎。咁你到底想點㗎？淨係想佢冇逼到我咁犀利咯。咁人哋有辦法話咗俾你知，你講嚟講去，你話唔想呢個男嘅逼得你咁犀利，咁你其實你想點嘅姐姐？咁救你唔到喎。吓？我講下，你咁樣嘅，你即係咩心態啊？
佢依家都變態變到，佢依家都變態。喂，你可以幽默樣咧，你而家仲冇想嘅時，你逼咁陣，佢而家逼到你都冇路行嘅啦，你仲嘅時你留翻面俾佢啊？你係人嘛㗎，你㗎，咁我做唔出啊嘛，做冇出就冇辦法啦。咁你就為嘅時你。我又唔想咁樣傷害佢。呢個幽夢你講下，我想問個姐姐係咪用咗人哋使咗人哋嘅錢啊？多少都有啲嘅，多又唔係多。如果唔係多嘅時咧，又唔係幾多嘅時咧，我咪一筆俾清佢咯。應該係用少錢先人哋先你咁樣㗎。加加埋埋，大概呢度你身邊大把啲人係咁㗎啦。咁你就遲早嘅時咧，你都係離婚收場㗎啦。紙包唔住火啊！我又唔想離婚啦。兩邊都想係咪？又想立我唔想離婚貞節，但係咧我又唔想傷害佢。咁救你唔到咯。如果係偷偷係咁樣嘅話，我又唔想幫佢生仔。你冇得救啦！小你連上嚟做乜鬼嘅姐姐？如果係咁，你放我落去啦，我就唔知，我所以先揾你。我哋出啲辦法俾佢真係我唔知點算啊唔係啊，我以為你啊，姐姐嚇，我以為你連上嚟咧，你係知錯嘅。啊，你覺得你自己有問題嘅，你想改㗎啦，你想翻去回歸家庭，你而家唔係嘅，你連上嚟咧，你個心大心細嘅，又驚嗰樣又驚呢樣嘅。啊，你講下呢個等待。你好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你想嚟係解決問題嘅咩？係啊，我依家唔知點嗰個姐姐算。聽到。你解決問題啊？真係你覺得你好糾結咩？你係糾結驚人哋問翻你攞錢啫係嘛？應該都係揾人哋攞翻啲錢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係任何一個人哋已經同你講到咁明白嘅嘢啦，你突然間嚟一個好似你覺得你自己係聖母咁樣嘅，你仲要擔心人哋，覺得人哋可憐，邊得不可憐咧？我唔想傷害佢啊！你嘥嬌氣咧，人哋都你唔想傷害，你傷害你老公啦都已經，人哋傷害佢喎。你都已經傷害緊你老公啦，你仲覺得你唔傷害，你真以為你自己聖母啊？咁又你冇將自己講嘅，咁咁佢仲買咗新皮記嗰啲黃金俾我。咁你依家就覺得係你又想同人埋一齊，又想要佢嘅錢，但係你就唔想同佢生細路仔，又唔想俾你老公知。咁我想問下咯，呢啲嘢要唔要還俾佢啊？梗係要㗎。梗係要還啦。咁又唔想攞人哋生仔，又唔想俾你老公知，都話佢唔係唔捨得，佢係驚人哋問翻佢攞錢咯。依家就係，但係佢以後咧又諗住，如果佢唔同呢個男人咧，以後又冇人買嘢俾佢噶咯，又冇錢噶咯。咁佢依家咪15、16咯。佢唯一個嘢，你一直話諗嘅嘢就係諗住大家幫你出個主意，點樣先可以同呢個男人行埋一齊，又點樣先可以瞞住你老公？冇啊，姐姐。又點樣先可以唔同佢生細路仔？係冇嘅，呢個嘢係冇嘅，你諗都唔使諗。你咁樣三觀唔正嘅喎，姐姐。如果你講咁樣嘅心態，喂，我聽到啊，點解叫三觀唔正啫？咁你係咪三觀唔正啊？你而家你到底係點樣啊？你徘徊喺兩個男人之間，你講下講下講到你自己好似好知錯咁，好後悔咁樣。你而家講下講下咧，原來咧咁多嘢後邊冇講嘅，都唔知醜啊！我真係唔想傷害佢㗎，佢都幾可憐嘅，睇下。你應該係使咗人哋唔少錢，而家人哋要你俾翻啲錢，人哋你唔捨得俾翻啲錢，所以一個真嘅。咁嗰啲其實嗰男人係咪？其實嗰男人係咪同你咁樣講嗰樣嘢啊？即係話一係你就同我生個仔，因為你已經使咗咁多錢啦；一唔係咧，你嘔翻嗰筆錢俾我，係咪咁樣同你講過？佢又冇講過呢啲問題，佢就講咩啊幫佢生個仔，即係就要求你同佢生個仔。係。咁我就問你，你依家係最終你老實啲、坦白一啲講，你想點？咁我仲有想問一句，咁我使佢嗰啲錢嘅話，咁我唔還，我要唔要去踩衣車㗎？要。嚇？你抗踩衣車，將啲錢還翻俾人哋啦。咁你驚唔驚？我而家問你一句話啫，姐姐，你驚唔驚你老公知？驚㗎。我諗咧，呢個36歲嘅男嘅咧，亦都冇你想象中咁變態嘅，你肯定係逼到人哋好絕㗎啦，你肯定係使咗人哋好多錢㗎啦。咁除咗佢買嘢俾我嗰啲，加埋先10幾個啊嘛。加埋先10幾個，但係呢個30幾歲嘅人哋冇乜錢嘅，你問下人哋啦。
你食埋人哋嘅龜啊，你仲要諗住點樣懟死人哋，之後咧就代代平安。你求之不得，幫人哋買咗份保險，但嗰人佢孭咗之後咧，你又收埋嗰啲嘢係咪啊？人哋可憐你啊，俾咗10幾萬你使啊！使乜可憐呢個女人啊？呢個女人根本都唔值得可憐，佢有咩值得人哋可憐嘅啫？你哋冇唔係啊，冇濫用啲即係意思佢話可憐同情心，人哋嗰個男㗎。其實最咁你哋都冇喺度可憐佢，係佢老公可憐。其實最可憐就係佢老公。其實講變態應該係佢變態，唔係嗰個男人變態。可能分分鐘鐘咧，就個男人都仲覺得可憐嘅，因為已經唔見咗應該係10幾皮想分手，知唔知？想跟翻家庭，然後咧又嗰啲錢又唔嘔出嚟俾人哋，跟住人哋威人哋就佢，咪一個咯，咪錄視講句唔好頻咯。聽嗰個咧，即係或者嘅可能炸暈晒嗰個男人啦，個男人喺嗰個男人身上炸唔暈，炸唔到嘢啦，佢就諗個辦法撇開咗人哋，點知人哋反咬咗佢咪死咯嗱，自己老嚟我衰嘅呢身邊都有個啲冇計啊！同事都係咁樣㗎。所以就係佢變態咯，唔係嗰個男人變態咯。咪咯，咁自己老嚟衰嘅冇辦法噶啦，係佢啊，你佢變態啊自己抵死啦，唔係話人哋啊。唔係我啊，你哋諗錯咗啦。姐姐仔，我而家同你分析，你又唔想同個老公離婚，你又想撇開嗰個男人，但你又唔想還翻嗰10幾個 W 俾翻嗰男人，我冇話撇唔撇開佢，反正咧我就唔想俾佢威脅住。咁想威脅即係等於你還翻錢嚟咗2+1同時仲要洗埋人哋隻豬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唔得㗎，姐姐，嗱，佢30幾歲啦，你都知道啦，佢為咗你應該使晒呢啲錢，冇錢娶老婆，冇錢生仔㗎啦。咁佢咪就等於3個小朋友咯。就等於人哋36歲揾咗10幾個 W 已經使晒你身上，你而家唔知足，仲要洗埋你隻豬。你而家係其實講真狗入去佢啦掘巷啊！ 30幾歲個男人手頭先咧有成30幾萬，10幾萬嘅話都已經唔知點樣儲出呢10幾萬，都已經好慳噶啦。你已經使人哋10幾個嘢之後咧，你就臨住拍拍籮柚走，趕狗入邊有咁可能去掘巷啊啊？！你等等先啊！咩叫趕狗入掘巷啊？你入咗去，隻狗走唔得出嚟啦。當時佢好驚啊，佢發瘟啊，佢就會係咬住你唔放，姐姐。你而家嗰個狀況咧就係咁樣嘅狀況，佢咬住你唔放，係因為你趕咗入去掘巷，你使晒嗰啲錢。你講錯咗啦，我一開始已經講咗啦，我哋之前已經講掂傾好，冇打攪我家庭。但係咧，佢相處咗之後咧，就好似你啱先講嘅，佢分唔清主次啊。問題係咁樣，姐姐你唔好去乜嘢啊嘛？你知道呢個男嘅佢冇結婚嘅，佢係對你有向往嘅，你可以唔使嗰啲錢嘅，你就咁俾佢勒㗎，咁樣佢就唔會猜住你㗎啦嘛。咁係但係而家你又使咗人哋10幾萬咧。其實佢咧又想要嗰啲錢，又想要埋嗰個人，但又唔想同個老公離婚，你明唔明啊？結得一想二再得三，冇啊！啲姐姐仔都講咗啊，姐姐仔邊有可能㗎？你咁樣，佢而家就係想全部都想要晒，就唔想嗰個男人即係錢得嘅咁犀利，但佢又唔想撇嗰個男人係，佢話佢可憐，咁你諗下你老公可唔可憐嘅？你老公都好可憐㗎喎，狗急跳牆啊！冇錯啦，呢個朋友仔講得啱啦。喂，喂，聽到？你講，你笑完啫，係你好啊，姐姐仔，你又點啊？冇我講上邊嗰隻姐姐啫。你講下佢。我覺得佢今日連線上嚟，第一佢又唔想同嗰隻男嘅生仔，第二佢又唔想俾佢老公知，咁人哋連上嚟呢度係咪係連上嚟呢度做乜鳩？佢啱先佢連上嚟咧，佢話我好委屈，我好糾結。其實咧，我都係啊，好點樣我啱先？就係聽到佢話佢我正開始佢咪係話嗰隻男嘅幾變態咩？其實人哋個變態都係你一手做出嚟㗎，你肯定係逼到人哋即係話無空之地嚟，人哋先係咁樣做㗎。人哋可能嗰個男咧就覺得喺你身上使咗10幾個 W，多謝吉祥就相當於係一個老婆咁閪噶啦。你睇下佢，你睇下姐姐，佢肯去揾個老婆要幾多錢係咪？人哋都付個禮金幾多？廣東地區嘅最多你10萬蚊嚟，你使咗佢10鳩幾萬噶咯喎，全部個老婆本嚟噶喎。仲有第二個，其實咁你哋其實講真一句係話，如果嗰隻36歲嗰隻，如果36歲嗰隻契哥唔嗌佢還埋錢，唔嗌佢還翻個10幾皮嘢嘅話，佢肯定係拍拍屎忽就同人哋拜拜啦，又唔想俾佢老公知道嘅話，佢依家驚佢就係驚個十幾皮嘢啫嘛。佢話而家佢嗰個契哥咧就想要佢同佢生個仔，人哋就已經但係佢依家但係佢嘅意思又唔想喎。佢話佢唔想生仔啫，萬一你有咗啊，你嗰個仔都唔知邊個，我話俾你聽。係喎，真係噶喎。咁萬一有咗點算咧？你而家有冇去戴頭盔㗎？係啊。咁都有嘅。問題36歲嗰個又唔準你撈佢老公瞓咧。係啊，到時候如果你生咗嘅唔知邊，你有咗嘅唔知邊個嘅，咁就死㗎啦喎。你永遠黐住個分分鐘咧咁樣嘅喎，然之後沉落海底嘅喎，你喎。係啊，佢話佢嗰個契哥嗰邊一邊又同佢老公交功課，嗰邊一邊又同佢契哥緊嘢，
到時候就算你有，你都唔知嗰隻仔係契哥嘅或者係你老公噶啦。而且好容易咧有 HPV 嘅。如果佢唔同佢老公交功課咧，佢老公就實知道佢出邊有男人嘅，所以佢同佢就係咯老公咧就呢個呢榮姐姐講得啱嘅。你而家係密集交替嘅喎，如果有親嘅話，你要密集交替嘅喎，你咁樣去同人哋結合嘅喎。如果係再咁講真一句話，如果再係咁樣落去嘅話，佢真係哦，俾人 cut 咗啊！呢個姐姐仔，你繼續講啊，呢個。所以佢而家咧係佢自己有問題，唔係嚟解決問題。係啊，係你有一上二問題。又得三。仲有咧，你打住電話，冇啦。即係你整下，佢仲要你打住電話，係因為咧呢個男嘅佢心理唔平衡啊，佢想揾一個平衡點啊。你又話佢變態，其實你自己都想噶係咪啊？係佢啊，唔係我啊。咁係咁，你仲點解要接得？你唔好唔接個電話咪得啦。你整嗰陣，咁佢咁變態，咁你做咩次次都要同佢夾埋一齊咧？我又想問你啦。明知佢咁變態，你做咩仲要撈佢一齊咧？講係咯咁口條。佢之前唔係咁噶，咁你後尾係咁，點解你要咁樣咧？咁所以我話我同佢喺埋一齊，佢有好多嗰啲相啊、視頻咁咯。咁就算係咁樣，問題你使咗人哋10幾萬啊嘛，你唔還翻啲錢俾人哋，人哋肯定錄視頻噶。我身邊有個同事又咪咁樣，你還翻啲錢俾佢，佢咩視頻都俾翻你啊。哦，你身邊有個同事又係咁樣啊？係啊，真定係假㗎？係啊，呃你做乜嘢？咁一開始咧，佢係分嘅係咪？佢分唔甩係咪啊？唔係分唔甩，人哋嗌個男嗌你還錢，唔係佢咧就冇錢還俾人哋啦。你唔捨得係咪人哋咧就約咗你去開房，然後咧就咩啊拍埋啲嗰啲相片咯。咁點解你個同事拉人哋去拍啊？你個同事咁鈍嘅？唉，咁人哋媽使咗人哋嘅錢，人哋要去還錢，佢冇錢還，咁咪去諗住瞓一覺，咁咪一個咯，還錢咯。唔係啊，好嘅時候點解俾人哋拍啫？俾人拍咗嗰啲相片發到抖音上面，整間廠啲同事都知道啊。咁點算啊？後尾啊，面皮盤啊咪面皮厚，係繼續喺呢度做咯。咁佢拍晒個成間廠都知道佢兩個喺埋一齊噶咯嗯。咁佢老公知唔知啊？肯定知噶。嗱，咁個老公咧就冇辦法啦，硬要同佢喺埋一紙包唔齊。住火噶嘛，始終。係啊，係咯。聽唔聽得到啊？你唔好以為你阿媽使咗人哋10幾萬唔使一個啊！你唔使人哋嘅錢就唔咩嘢事都冇啊！我想問下你有俾願唔願㗎，知意？唔知啊？你成日咁樣講係我使嘅，係佢俾㗎。喂，你好啊，哥哥。我係有問題嘅喎。哦，你有問題啊？傾嗰個姐姐嘅問題嘅，係啊。哦，咁我準備掛佢落去噶啦，你唔好走啊！嗱，姐姐，如果你有2條路走嘅，其實你可以撇甩呢個男嘅。如果你話撇唔甩嘅，你願意還翻啲錢俾人哋嘅，咁你可以連呢個哥哥仔上嚟，我叫佢匿名連咪，然之後咧我可以同你講服佢，咁你咧就回歸家庭。如果你冇嘅話咧，你就繼續係咁樣，然之後咧兩邊男人咧是但有個咧會咔嚓噶啦，然之後碎噶啦，撕乜嘢慢乜嘢斷噶啦，咁你就準備噶啦喎，到時候我就見唔到你噶啦噃。冇其他冇第二條路咩啊？咁你咪報案咯，你報案啦！如果佢真係有咁樣嘅行為嘅話，但係你又傷害咗人哋嘅啦喎，好似你話齋，你有冇意思先？係。其實錯嘅根源係喺你嗰度，你明知你自己有頭婚姻嘅，你喺度勾三搭四，你勾三搭四不特止，你仲整埋咁多蘇州屎，使盡呢個男人嘅錢，你唔留翻半點嘅餘地，咁你點算呢？嗱，俾2條路你，聽晚你自己諗諗。如果你有咁大筆錢填翻落去嘅，咁你咧就可以連呢個男仔上嚟，叫呢個男仔關注我。我聽日連你2隻嘢上嚟。好啊。嗱，你自己考慮啊！嗱，匿名連咪，你唔好搞到人盡皆知。你老公邊度㗎？我呢個我都唔講住啊。咁你唔講住嘅話，你可以回關我。好，我回關你。咁我放你落去先啦，呢個係想要的幸福嚇。嗱，我放你落去先。放我落啦。咁好啦。嗱，放你。